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文生哥哥。大家都知道啦，我而家做緊餐飲噶嘛。其實做餐飲咧真係好忙噶，忙嘅時候忙到咧連廁所都去唔到噶，因為咧要忍，但係有機會去咯喎，去嘅時候又未必屙得出嘅喎。不過我有法寶，噔噔，哇呢個咧真係好好噶。和漢象參咧呢一個嘅益生菌咧，我用咗大約係6日到啦。跟住咧每朝早嘅時候咧，個肚咧就開始蠢蠢欲動啦。跟住咧去埋個 toilet，咁每日朝早咁樣做嘅時候咧，就非常之順利，做事又好順利。不過有啲巧妙話俾大家聽，就係其實咧呢個產品好好嘅，我可以加入凍檸茶裏面。喂，其實咧奶茶、咖啡、檸茶、檸水、紅雙谷、古好辣、黑阿華田啲全部都可以加喎。仲有啊，不單止係凍飲，熱飲都可以加埋落去㗎。咁食早餐加埋嘅蛋口字，你話係咪 perfect 咧？哇！又係時間開工喎。咪住啊，仲有個 tips 話俾大家聽，做水吧咧好辛苦㗎，好多時咧要做乜嘢？裏面有油煙啦，又咧好多水蒸氣啦，搞啲皮膚咧有陣時真係好痕嘅。話俾大家聽，佢都可以幫到你㗎，所以咧啲皮膚會靚好多㗎。哇！時間關係，飲埋先。